石龍其實有間餐廳我食好多次，雖然其實我去住呢度附近，但係畢竟唔係成日過嚟啦。呢度以前嗰間雲吞麵檔嚟噶，但係呢度執好又就好呢間剪頭髮，不過就真係執啦又係。呢間停桑成日嚟呢邊買嗰啲灰布，啦執埋。呢間就手雞河我就嚟都買過嘢。當隔嚟食下我好中意食嘅一間餐廳侯興。再過有一段時間我就飯堂啊，好久冇嚟食啦，試下試試。每次嚟呢度嘅話咧，就好似係翻到學生時期，同翻我啲同學一齊過嚟食飯嗰種感覺咁。以前其實成日放咗晚修都會過嚟點啲薯條啊嗰啲咁，當時就肯定冇王者榮耀嗰啲打啦，真係傾下偈啊，幾個人喺度，都諗翻起之前啲嘢。畢業出嚟之後咧，因為喺其他地方做嘢唔係喺石龍，雖然真係嚟好近，但係人就係咁樣啊。但係你近呢個地方你唔去嘅喎，呢度嚟我屋企幾百米啊，但係我可能有一兩年都冇嚟過。應該唔係嘅，上一年好似係嚟過啦。之前個搞燒鵝個活動咧，我過嚟打包咗隻燒鵝翻屋企食啦。就你話坐低嚟食，應該都有年幾兩年冇喺度坐低嚟食。我好中意飲佢嘅檸檬茶，係真係典型港式嗰種檸檬茶，係好正。佢呢邊其實係做燒鵝起家，每日啲燒鵝係真係現燒，呢間係肯定係現燒嘅。嗱，我前一排咧拍鵝燒燒去食咧，啲人就話啲燒鵝有巢皮啊成咁樣，連鎖店嘅燒鵝啊梗係爭啲料噶啦。俾你睇下啲現燒嘅正宗嘅，我哋呢邊嘅燒鵝嘅。我唔信真係仲有話唔好食啊！鵝燒燒好唔好食咧？我唔講人哋啦，咁見仁見智啦。我拍親間店都有話好，有人話唔好，每次都係咁樣。食下啲燒鵝，呢啲皮咪脆咯，聞落去有燒鵝味噶嘛，唔使講。呢就係呢啲老店咧，你話好好食我唔敢講，但係肯定唔會難食得喺邊。間電視我懂事嚟，佢都已經喺度。玩下手年紀都大過我啊，點會唔好食啊？即係依家有啲團購就生，佢又係抵嘅。即係我啦食咁呢個飯，一杯嘢啦，加菜加咁，即係中午飯過嚟食或者夜晚過嚟食下咧，嗰幅肯定冇問題嘅。即係街變化到好大，即係好多鋪啊，物是人非啦。春風若有蓮花兒，可否許我再少年？你有幾耐冇過嚟食過侯興啊？又或者你有咩店係你真係成日去食，但係依家又好耐冇去食，又想去揾翻下佢嘅味道咧？評論區同我講啊，我可以去你想去嗰間店食一次俾你睇。